食咗靚早餐，開咗靚頭，一陣揸車一定唔會屌人啫。點解你班仆街咁中意晨早流流炒車啊？識唔識揸車啊？屌你老母！開車又唔打燈，等扣分啊！望咩望？又想爬頭啊！屌老人！屌！阿 Sir， 我頭先腳抽筋啊！啊正啊，有單車啊！的士佬你又做咩搞啊？多單車撚啊屌！你雙和上落下有獎咩？Michael， 你一齊慢慢踩！我想快高啊！我做咗啲乜撚嘢啊？屌你老母！頭先心情有啲起伏，聽日一定會好啲嘅啫。